咁你可以有啲朋友叫我馮 Sir 嘅。咁我哋今日睇多個標題啦。咁我哋都見過好多人咧，都同我講同一句，有一句説話好多時都會聽到嘅。佢話：我夠知我要冷靜啦，我夠知唔好咁做啦，我夠知唔好驚啦，唔好急啦，唔好咁焦慮啦。咁其實呢句説話都講得好真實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唔知個道理啊，我哋知道應該係唔好急。唔好焦慮，唔好嬲啊，唔好諗咁多，甚至乎我哋知道應該要停一停。但係問題啊，就係當我哋有壓力啦、有焦慮啦、有情緒嗰陣時咧，嗰一刻嚟到嗰刻咧，身體咧已經快過我哋嘅理智啊！我哋你諗都未諗完咧，個呼吸咧已經可以變得好淺啊！即係我哋好多時大家冇留意啊，當我哋緊張急嗰陣時咧，焦慮嗰陣時，我哋呼吸係相對淺嘅。你或者要決定去未去決定要即係防衛啦，保護自己嗰陣時咧，你嘅肩膊已經有好繃緊啦嚇，你未想爆嗰陣時，你聲音咧已經開始硬咗啊，即係已經語氣聲音大聲咗。所以我哋今日唔係淨係講道理，我哋係希望講一個好實際嘅事，點樣由我知道，但係我唔知道點樣做，慢慢訓練到我見到自己停一停，翻嚟，去翻我哋原本嘅自己。其實我哋原本嘅自己係好平靜嘅嗱，咁但係因為外邊嘅刺激咧，令到我哋係不斷咁樣，我哋嘅 beta 波啦，如果我哋腦電波，我哋個 beta 波咧不斷咁爆升嘅，咁令我哋翻唔到落嚟嘅啫。好啦，咁先講講，亦都講講我哋公司啦。咁我見到有啲朋友都曾經 join 過嘅，咁我哋亦都講講我哋公司嘅背景，我哋做啲咩噶啦。咁我哋公司咧就係 MyCEO，我哋嘅宗旨咧就係我哋成為我哋嘅大腦嘅主人。我哋一直做嘅咧係幫助我哋身心狀態啦、專注力啦同埋情緒方面嘅訓練嘅。咁我哋最關心嘅唔係一個人嘅知識識得幾多方面，而係我哋係希望喺我哋實際生活裏邊咧，當我哋遇到困難啦、壓力啦、衝突啦、焦慮啦、工作挑戰啦，或者係甚至家庭壓力嘅時候咧，可以真正咧就幫我調控到我哋嘅情緒。所以我哋嘅重點唔係叫人一個，你唔會有壓力㗎啦，我哋訓練唔會有壓力。但係我哋而家重點咧，希望我哋建立一個能力，當有壓力、當有焦慮發生嘅時候，你能夠見得到佢，跟住穩定自己，再作選擇。呢個係 MyCEO，我哋希望掌控翻我哋自己人生，掌控翻我哋大腦，掌控翻我哋嘅能力，係我哋 MyCEO 嘅宗旨嚟嘅。咁所以我哋咧過往咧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培訓啦。譬如我哋啲小朋友，我哋令佢哋掌控翻佢嘅專注能力嘅。咁亦都去啲中學啦、幼稚園啊或者小學啦，咁去培訓咧佢哋點樣去穩住翻佢哋嘅平靜嘅情緒啊。咁亦都咧小朋友、大人都有嘅喎。我哋亦都同賽馬會嗰邊合作啦，俾啲腦退化、預防腦退化嘅 case 嘅訓練啦。咁等佢哋咧可以咧調整我哋嘅大腦嘅。亦都喺禪修方面，我哋做咗好多唔同嘅功夫嘅。因為點樣去量度一個禪修嘅狀態，亦都做咗一啲幫助人進入禪修嘅工具嘅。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做一啲研究喺大腦上面研究嘅，透過腦電波嘅耳機嘅頭帶去收集翻唔同嘅腦波頻，去做一啲唔同嘅系統出嚟嘅。咁我哋嘅客戶咧，其實分別就香港嚟講咧，其實所有嘅大學都基本上都係我哋啲客戶嚟㗎啦。喺醫院方面，亦都有用我哋啲設備咧，就去幫佢哋去訓練一啲唔同情況嘅人嘅病人嘅，可以咁講啊。咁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少少嘅公司嘅背景。今日咧我哋講咧就話，我哋咧就講一個壓力焦慮咁呢個情況嘅。嗱，如果有壓力或者焦慮，只係出現咗一次嚇，唔係經常出嘅。唔係出現嘅，其實未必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即係話如果壓力其實係一個動力嚟㗎，我哋知道要搣個 target，要知有啲事情要做啊，咁我哋即刻腎上腺素飆升，心跳快啲，俾能量我哋去做嘢，其實係一個好事嚟㗎。但係我哋而家現代人咧，實在係可能壓力咧太多啦，太多啲事情會發生啦。咁咧，如果長期存在的話咧，
而我哋又唔能夠冇一個真正嘅方法去處理的話咧，佢就會慢慢變成一個乜嘢啊？一個習慣。我哋腦大腦咧，其實咧係一個自動嘅機器嚟嘅。當你成為一個習慣的話咧，個腦神經咧就嘣一聲就即刻去變為一個壓力模式。嗰壓力模式係咩？係啲咩咧？個大腦即刻會有嘢激你，你就會可能會好容易就變得好急嚇。有啲人咧就好容易就爆㗎喎，有啲人咧就可能會有壓力、焦慮咁收埋自己，唔敢面對。有啲人咧就可能會不停咁樣諗，個腦諗極都諗唔停嚇，瞓覺都喺度諗緊，所以瞓唔着。有啲人咧表面可能好冷靜嘅，但入邊咧其實咧係長期都好緊嘅。咁最麻煩嘅係咧，當呢啲反應係變為一個習慣頭先講變為一個習慣，我哋好多時已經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啊。佢哋會話：喂，我不嬲都係咁噶啦。有啲人話我性格係咁噶啦，亦都有啲人話我冇辦法喎。我有個朋友，有個學生，佢係咁樣樣嘅。佢話我好叻㗎，佢覺得佢自己好叻㗎。佢話我做嘢好快㗎，我同時間咧做三四樣嘢咧。當我做緊個 email，我已經諗緊其他一樣嘢。但係我話：哇，你啲好㗎，你都幾犀利喎。咁但係佢有一個問題嘅，佢經常咧腦諗得太多嘢，夜晚瞓唔到覺，好容易頭痛。咁呢個咧其實已經有個症狀出咗嚟㗎。佢其實呢啲未必係你呢個人嘅真正性格，可能係只係佢個神經系統咧長期學習咗用呢個方法去保護自己呢個係要大家留意嘅一位。好啦，咁隨住如果平時係咁，而家去到 AI 時代又點樣樣咧？嗱，而家喺 AI 嘅時代嚟講咧，AI 當然帶嚟我哋好多便利啦。我相信大家而家在座嘅朋友咧，都唔多唔少，可能有啲人日日已經用 AI 嘅啦。佢可以幫我哋做啲咩咧？幫我哋寫嘢啦，幫我哋諗嘢啦，幫我哋整理啲嘢啦，或者係幫我哋分析。但係同一時間咧，AI 咧亦可能會變做一種新嘅壓力喎。呢個壓力係啲咩啊？大家估唔估到啊？諗唔諗到啊？你有冇試過咧？問 AI，問完一次之後，佢俾咗好多資訊俾我，俾變咗多到咧，我哋咧選擇咧都唔知點樣選擇。工具咧又變得好快喎，變化到咧我哋追都追唔到。以前咧，我哋可能話：我怕自己資料唔夠啊。而家好多時咧，我哋可能資料太多，反而多到咧浸咗自己咧，我都唔知點樣揀。以前可能怕自己咧學得唔夠快，但係而家每日都有新工具，有新方法，新嘅趨勢，好似永遠都追唔完咁樣樣嚇。咁我而家我自問我用 AI 咧，亦都係用得好快，但係我都覺得自己唔夠快，因為而家 AI 真係快到大家唔相信嘅。所以 AI 時代真正嘅挑戰咧，唔係淨係話真係淨係講知識嘅問題，因為知識喺而家呢個世界嚟講咧，係好容易㗎咋。但係真正問題嘅人咧，反而係你能唔能夠好冷靜、好有直覺能力去分析你手頭上好多唔同嘅資訊，因為資訊知識人人都有㗎啦，人人都可以寫一篇好嘅文嘅。但係你點樣串連一樣嘢，將件事做起佢咧？你係一個要平靜冷靜嘅腦袋，要有一個穩定同埋有判斷能力嘅人咧。而家係 AI 時代先至係我哋最渴求嘅人。如果你一個老闆或者係你要請一個人，你都係知道寫嘢大家都係咁寫㗎啦，大家都係咁樣做搜集資料，大家都可以用 AI 去幫手。但係有一個人用 AI 可以好平靜，對人嚟講亦都好有同理心，或者係好能夠處理嘅事情的話咧，呢個人咧喺 AI 時代咧，肯定係比任何人咧係拍得更加快，因為我哋需要有 AI 輔助，我哋就要可以提升你嘅效率。但係如果你本身覺得好焦慮、好散亂、好怕落後，AI 可能會放大你嘅焦慮啊！所以喺呢個時代咧，管理好管理狀態唔係一個冇可能，亦都係一個最重要底層嘅能力嚟嘅。嗱，咁既然有呢個底層力咧，咁我舉個例子啦，我用一個例子叫 Alex 去做一個例子啦。
Alex 咧其實係一個咧好有能力嘅人嚟嘅，佢好努力啦，好似大家咁樣好努力，好有責任啦，亦都知道好多道理。佢知道咧開會嗰陣時候咧要冷靜聽同事講嘢，知道同事要聽同事嘅意見啦。喺屋企講嘢嘅時候咧，唔好成日係駁嘴啦，聽埋屋企人嘅講嘢先啦。但係每一次壓力一嚟嗰時咧，身體又快過理智喎，呼吸就淺啦，聲音又硬啦，個肩膊咧就硬晒，有啲人長期都係硬崩崩嘅，咁咧亦都個腦咧開始有防衛，佢明明好想去處理，好平靜去處理嘅，但係咧當有嘢刺激佢，或者係有個 project，喂，要你即刻去做啦，即刻聽日要交文件啦，個人咧即刻進入個戰鬥狀態，但係佢唔識得去停一停，靜一靜。回歸翻平靜嘅狀態，係好平靜去急，好平靜去做嘢都得㗎喎。大家如果學過我哋嘅課程咧，你就會明白咩嘢叫做平靜地急、平靜地快。咁呢個係大家要學習嘅嘢。呢個 Alex 咧，佢咧可能咧明明想好點樣去處理啦，好多時啲人都係諗你點樣處理，但係一講嘢嗰陣時咧就爆咗出嚟嚇，明明好想聽，但係亦都係同人拗嘴啦，聲音啊大咗啦。佢呢個時候最大問題咧係唔知道佢應該點樣做喎？但係佢察覺唔到自己呢個狀態轉變嗱，因為頭先我哋講咗啦。我哋嘅反應變為一個習慣啊！呢個習慣快到咧，佢係已經做咗出嚟啦，控制唔到個情緒已經爆咗上嚟啦，翻唔翻落嚟啦？當你觀察唔到，你就冇得選擇，佢只會咧跟住呢個習慣一路去做。咁呢個咧點解我哋好多時咧啲人瞓唔着，個腦不斷咁諗，去咁暴躁？當啲 project 咁多嘢做嗰陣時咧，咁點解係會咁講嘢會猛整咧？呢啲咧就係我哋嘅唔識得點樣去處理我哋過於嘅大嘅壓力，甚至乎有啲係焦慮、緊張呢啲嘅情況。咁而家我哋咧，所以我哋嘅做法咧，我哋就希望咧透過咧一啲訓練啦，係喺呢個中間嘅喺一個當我哋覺察去之前有反應之前咧，喺一個中間嘅空間咧，就做一個調整嘅。咁啊，好似以前咧壓力一嚟咁啊點啊，身體啊即刻有反應啦，有反應咁點啊，情緒啊接管啦。咁啊，接管又點啊？咁樣自然咧就好衝動啦，會出口啦，好緊張啦，跟住可能會鬧人啦，有防備啦，或者有啲焦慮嗰時又逃避啦。咁做呢個係自然嘅反應啊，快到咧你都係控制唔到嘅。咁但係完咗之後咧，你就後悔啦。唉，點解我頭先又係咁樣講啊？我明明話叫自己靜落嚟㗎啦，聽人哋講一次先至做啦。一急起上嚟咧，就即刻乜都唔記得晒啦。點解又忍唔住啊？點解又點解我又避開咗，有焦慮又避開咗啦？咁，但係希望透過我哋嘅訓練咧，你未必會即刻可能完全唔嬲完全唔緊張，呢個唔係嘅。我哋嘅情緒係會變化嘅。我哋變動嗰陣時咧，我哋重點咧唔係冇反應，我哋重點咧係可以俾大家及早知道。我哋情緒出現咗啦，咁你出現咗之後咧，咁你知道咧，我知道而家要急啦，我知道我開始喺度有個防衛心啦，我喺度避緊啲嘢啦，或者我知道而家我呼吸喺度淺咗啦，或者我知道我而家即刻要反駁，要鬧你啦，我知道，我首先我要知道先，喺未行動之前咧，我知道咗，你就會有機會停一停，停一停咧，你就有機會去調整。你有機會調整咗之後咧，你就可以翻翻嚟邊度啊？翻翻嚟，我頭先講過，我哋嘅大腦咧，本身嘅人咧係可以平靜嘅。翻嚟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真正嘅選擇。嗱，呢個方法咧，我哋呢個方法成個做法咧，我哋有一個就係叫 New Switch，嗱，睇到自己去穩定翻自己呢個簡單咁講，呢個 New Switch 咧係一套狀態切換嘅訓練，佢唔係叫你壓住你嘅情緒，亦都唔係叫你好扮冷靜啦，覺得
用冷靜嘅方法去做啦，扮啊呢個我哋唔係㗎，我哋唔係叫你做呢樣嘢，我哋係幫你由完全被反應帶走。嗱，記住，我哋被反應帶走，即係話有人打你，有人激你，好似人有一個我覺得好唔開心嘅有個件事咧，有兩個人嚟鬧交，喺新聞都有報道㗎，跟住咧兩個人跟住就喺度打，其中一個咧打死咗對方。呢個我覺得係個悲劇嚟嘅，佢哋互相可能開頭口角，跟住動手，但係居然可以其中一個會被打死咗。咁呢個係咪可以改善咧？呢個我哋係幫大家係呢個完全被反應帶走，即係我哋習慣咗人激我咪鬧你咯。咁慢慢咧就係訓練到咧可以睇見到自己。當你睇見翻自己嗰陣時咧，你就可以打斷咗自己呢個習慣性反應。當你打斷到呢個反應咧，你咪有機會穩住自己咯。啊，咁當你穩定到自己嗰陣時咧，你就可以重新選擇你點樣講、點樣做，或者點樣回應。啊，呢個就係由睇見自己到穩定自己呢個嘅過程嚟嘅。嗱，咁其實呢個做法咧，好多禪修嗰方面咧，我哋做好多禪修嗰邊咧，其實佢哋嘅學説咧，其實都係講緊呢樣嘢嘅。禪修之所以可以重新啟動翻我哋自己嘅內在自己咧，其中一個方法就係話，我哋只不過係睇翻自己臨在我哋而家嘅當下，我哋嘅自己睇翻到自己的話咧，你就每一個念頭咧，哦，佢出現嗰陣時，哦，原來佢出現咗喎，出現咗咪出現咗咯，有人激你咪激你咯，佢出現咗就出現咗噶啦，咁你會自然嘅，你就會進入平靜嘅狀態。咁但係禪修嚟講咧，好多人話坐咗好耐，但係都感覺唔到啊，感覺唔到，我都唔知自己做唔做得到。咁但係我哋咧，其實你見我哋嘅頭帶咧，就係一個我哋借助一啲工具啦，好似一面鏡咁樣，俾大家睇翻，原來我而家呢刻係個狀態係咁樣樣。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咧，俾大家即時去睇翻自己嘅狀態，咁先至可以好快去睇翻到自己。呢個係我哋第一步。咁所以我哋嘅 New Switch 咧，入邊有一個好核心嘅架構嘅。咁頭先我都不斷咁講，其實就係我哋簡稱咧叫 RIS。嗱，R 係代表咩咧？係叫做 recognize。嗱，recognize 係咩啊？係先睇見翻自己啦，睇見到你唔睇見到自己發生咗咩事，你睇唔到你自己喺度急，你睇唔到自己好緊啦，或者你睇唔到自己好防衛啦，或者你睇唔到自己喺度逃避，你嘅習慣性行為咧，你就會即刻爆咗出嚟噶啦。咁但係我透過我哋呢個方法咧，就俾大家去先睇見翻自己。我哋其實唔係單係俾你有意識去睇嘅，我哋俾大家嘅無意識去睇嘅，即係我哋潛意識去睇翻。哦，原來我而家喺度緊張緊，好得意㗎。應該我俾啲例子，俾啲實質，我哋訓練嗰時嘅嗰啲腦電波嘅信號俾你睇睇，你就會更加會明白。咁等你睇電嗰陣時咧，就可以打斷佢啊，就唔係壓住自己，而係喺自動反應發生之前咧，製造一個小小嘅停頓。嗱，呢個小停頓係好微妙、好細微嘅停頓，因為你知道，哦，原來我而家好緊喎。我哋練習嗰陣時咧，好多學生都話，誒，原來我咁樣係會緊啲嘅喎。啊，佢就講到喎，但係佢跟住佢潛意識學習咗之後咧，佢就知道佢潛意識知道呢個叫緊，咁啊咪放鬆啲咯。咁啊慢慢咧就學識得點樣放鬆你嘅肩膊啦，可能你嘅腳啦，你嘅呼吸就會慢慢平靜。平靜咗之後咧，去到第三步咧，你個身體咧就自然咧，因為你嘅思想改變咗，interrupt 咗，有個新嘅睇法，你就會識得去穩定翻，去到由高壓嘅反應咧，慢慢翻去一個比較清靜、穩定、有選擇嘅狀態。呢個框架好簡單，但係如果可以重複練習啊，借助我哋呢個 New Switch 嘅系統咧，就會慢慢咧變為身體意識。
能夠用嘅能力，係記住係一個能力嚟嘅，係你自己能夠掌控嘅能力嚟嘅。咁我有個學生啦，佢啱啱讀DSE，啱啱放榜噶啦，佢都考得好好成績。咁跟住咧，佢有同我講喎，而家我發覺咧，原來考試咧就去考 DSE 考試咧，佢之前成日考 mock 嗰陣時緊張嘅。咁後尾咧，我哋有訓練啦。咁佢發覺咧，原來咧，當個人咧個狀態係平靜咧、輕鬆的話咧，佢讀咗嗰啲嘢咧，好容易就考試就出翻晒嚟嘅喎。咁但係如果係緊張嗰陣時咧，佢就會諗都諗唔到，好多嘢都考唔到嘅。咁呢個正正係咧，我哋俾佢見到，重新大腦去學習翻乜嘢叫平靜，乜嘢叫做控制翻自己嘅狀態。當遇到好緊張嘅環境嗰陣時咧，咁咪好輕鬆去做咯。咁呢個講就容易，但係如果你肯做嘅話咧，其實都係好容易，因為你嘅大腦係自己去學啊，唔係逼我哋唔係逼，唔係叫硬逼你哋要控制自己去放鬆，唔係，係俾大家潛意識去學習點樣去做。好啦，頭先講到啦，我哋咧 NewsWhich 咧入邊咧係會用咗呢啲腦電波嘅方法去俾相關嘅回饋嘅，俾翻大家嘅。咁但係大家記住，呢個係只不過係個工具，佢唔係一個魔法嚟嘅嚇。你見我哋後邊背景咧呢度咧戴咗呢個頭帶之後咧，佢唔會令你即刻變咗冷靜嘅。有啲人問戴咗之後會唔會可以令我有啲出邊儀器咧話，我有啲波段出嚟啦，有啲聲頻出嚟啦，就會自己會平靜噶啦。唔係呢啲，我哋唔係呢樣嘢。我哋呢個系統咧，佢帶咗上嚟咧，唔會令你即刻平靜嘅喎。佢更加唔可以控制你，話控制你興奮，控制你開心，控制你我唔係做緊樣嘢。更加呢個佢可以你當為係一面鏡一塊鏡嚟嘅啫。佢呢塊鏡係乜嘢嘢？你平時照鏡你唔你可能你話我平時你可能唔知道自己有幾緊啊，啲心裏邊有幾緊啊，亦都唔知自己有幾咁分心啊。有啲人話我好專注㗎咁啊。我試過有個小朋友啊，佢有一個姐姐同埋一個細佬嘅。咁姐姐咧，我同佢玩一啲遊戲嗰陣時咧，俾個腦電波遊戲佢玩嗰陣時咧，佢好快，我哋要一個專注力的話咧，佢就會過關嘅。咁佢玩遊戲覺得玩得好快嘅喎。咁跟住咧，個細佬就話：係啊，佢考第一㗎，好叻㗎咁樣樣。咁 OK 啊。咁佢到佢個細佬去玩嗰陣時咧，哇，玩極都過唔到關。咁其實我喺個腦電波個機嗰度啊，睇到佢個家姐咧就好專心嘅。咁反映到佢讀書就自然會高分啦。咁個細佬咧，個腦波咧就跳得好快嘅，好唔專，好可以好話比較唔係咁專心啦。咁亦都咧，佢家姐話：佢咧成日都喺度掛住打機。打機其實係不斷咁刺激我哋嘅大腦去做一個好高嘅 beta 波咧。咁其實咧有啲嘢咧係比較難去難去專注嘅。咁但係如果我透過我啲腦電波呢個波頻咧，就俾佢知道量度翻佢哋自己嘅能力去到邊一度。透過腦電波咧，就更容易睇到自己嘅狀態變化。嗱，俾大家睇睇啦，呢個圖咧。呢個就係我哋最基本嘅圖嚟嘅啫。我哋嘅機咧，其實可以睇到個人唔同嘅波段，紅色啦，即係比較低啲嘅波啦。有啲講叫 alpha 波啦，就綠色呢個啦。有啲 gamma 波就再深綠色嗰個啦。咁我哋咧，其實呢個機咧就會即時咧戴喺個頭上面咧，我哋呢個頭上面咧就會探測到咧我哋嘅腦電波嘅波頻。跟住咧就喺波頻裏邊咧就揾翻唔同嘅數據出嚟，係即時嘅。我哋即時個數據咧，嗱，你見到呢個咧有個專注度啦，有個專注咧，零係最低嘅，100係最高嘅。咁佢個專注度咧係不斷咁跳緊，亦都有啲放鬆度。咁我哋其實透過個下低呢個5個波頻咧裏邊嘅走動咧，我哋可以探測到嗰個人唔同嘅狀態係去到邊個情況。咁所以咧，我就話咧，就好似佢一塊鏡嚟嘅啫。你會知道，你照鏡嗰陣時，你就知道我個頭髮亂咗喎。你唔照鏡，你唔知㗎喎。當你照鏡知道頭髮亂咗咧，你個大腦咧就話：咁樣唔係咁好睇，你會好自動就會撥一撥啲頭髮啊。
驚唔識得同你疏頭，所以我哋話呢部機咧唔識得同你令你平靜嘅，但係佢俾你睇到，俾你睇見啲咩啦？睇見你而家嘅狀態，睇見你知道嘅狀態咧，你就可以去調整。呢個腦電波呢個係一個角色，佢記住佢唔係代替你去調整，而係幫你更加清楚知道咗自己又好個情況咧個情緒好亂啦，就慢慢咧翻去一個好穩定嘅狀態。我哋係透過訓練嘅，就可以去翻呢個過程。咁喺大學一啲研究啦，我哋有啲 course 嚟嘅，咁就係訓練呢個腦神經回饋啦，大約20次度啦。譬如有啲小朋友有多動症啊，或者專注力不足啦，都係靠過呢樣嘢咧，令個大腦重新學習乜嘢叫做專注，乜嘢叫做放鬆。咁透過呢個方法咧，咁佢就會去大腦神經咧，因為佢如果刺激我哋大腦咧，我哋如果俾佢知道，哦呢個叫放鬆，呢個叫專注咧，我哋嘅腦神經就重新連結翻，成為一個我哋全新嘅習慣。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關鍵嘅方法。好，嗱，講到呢度咧，不如我哋做一個少少嘅遊戲啊，或者係大家嚟到，我哋又試下用一個現場咧做一個呼吸嘅練習。咁我哋一陣間講講我哋呢個練習究竟我哋想帶出啲咩嘢？嗱，而家咧我哋想邀請大家咧就體驗一下喎。嗱，點做一個好簡單嘅體驗啊？唔需要做得好完美啊，亦都唔需要好用力、好用力地做，因為而家放咗工啦，大家喺休息緊啦，可能食完飯啦。我哋咧只係希望咧，等大家咧感受一下，感受乜嘢啦？當我哋改變呼吸身體狀態就會唔會有少少唔同咧？嗱，我哋呢個即係我哋先從呢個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會做吸氣4秒，4秒即係1、2、3、4，跟住呼氣6秒，1、2、3、4、5、6，嗱就係咁簡單啫。咁一陣間咧喺個我哋呼氣嗰陣時係長少少嘅，比吸氣係長少少嘅。我哋想俾身體一個信號，而家可以慢翻少少嚇。如果在座嘅朋友覺得唔舒服做嗰陣時唔舒服啦，可以隨時用翻你自然呼吸，唔好勉強。咁就跟住咧，我會有呢個咧，一陣間會有啲聲音喺度嘅。你會睇住個波，當你吸氣當佢上升嗰陣時咧，你就跟住佢吸氣；呼氣嗰陣時咧，就將佢落嚟嗰陣時咧，就將佢變為呼氣。咁大家而家準備咯喎。嗱，咁我哋就聽住個聲音，聽住同埋佢有啲水聲嘅。大聲水聲咧就係吸氣，呼氣嗰陣時咧就細聲嘅水聲。嗱，咁我哋而家一齊開始咯喎。大家調整個姿勢。準備一次，呼氣。今次我哋試下跟住節奏呼吸，吸氣4秒，呼氣6秒，跟住畫面同水聲，慢慢嚟。
做得唔需要完美，只要跟到節奏，好，就咁樣完咗啦。好，我想問下大家，突然間停咗啊。好，我想問下大家，身體有冇覺得鬆咗少少啊？做完之後，頭先吸氣、呼氣啊。如果有啲話，不如喺大家分享下，打個一字啊，喺個 chat room 嗰度，大家一字，大家身體有冇鬆咗少少？有喎，有朋友又話鬆咗少少喎。有冇人覺得慢咗少少，或者注意力咧又翻嚟嗰陣精神咗添啊？有喎，大家都有同感啊。有啲人話少少啦咁樣樣。嗱，呢個係一個少少嘅例子。喺頭先嗱，但係好多朋友都有鬆咗，有鬆咗。嗱，呢個係講啲咩咧？嗱，之前咧我哋咧嘅大腦咧不斷咧喺度聽緊我講嘢啦，或者係仲喺度諗緊屋企嘅嘢啦、公司嘅嘢啦。咁但係而家我哋咧翻嚟咧就係翻嚟呼吸嗰度，我哋用呼吸去打斷啊！我哋重新專注喺我哋呼吸，recognize 喺我哋呼吸嗰度，跟住咧就去用呢個呼吸去打斷我哋原有嘅模式。打斷咩模式啊？聽緊我講嘢，可能你喺度諗緊其他嘅嘢，打斷呢個模式。只要我哋打斷到呢個模式之後咧，我哋大腦就要一個空間咧，去恢復翻我哋平靜嘅狀態。嗱，呢個我哋就想做個 RIS，就 recognize，我哋重新去翻專注呢個專注喺呼吸上邊，跟住咧就去打斷佢，跟住咧就可以達到平靜，係咪？呢個就係呢個三步。但係呢三步夠唔夠咧？平時我哋平靜平鬆平靜，我哋做瑜伽按摩或者係做啲放鬆都可以做得到啦。咁我哋放鬆咗咪 OK 咯，唔需要咁樣練習啦，係咪啊？都有道理喎，都好似係啱喎。嗱，但係記住一樣嘢，我哋放鬆係嗰下放鬆咗，但係大家頭先記唔記得去到最後尾嗰時發生咗啲咩嘢？大家有冇留意到？去到最後尾嗰陣時咧，佢有啲聲音嘅啊！如果我俾大家再聽多一次啊，我專登有啲嗱，去到尾呢個尾大家好放鬆做啦，好放鬆做一個吸氣。做得唔需要完美，只要跟到節奏，誒，突然間停咗。嗱，呢下好得意嘅，好多時咧，我哋好平靜，我哋冇嘢激我哋嘅喎。但係當我哋有把聲音，我哋預計佢應該會繼續講落去嘅。咁突然間佢唔講，我哋突然間個身體反應咧就本來好平靜，突然間又跳翻出嚟。誒，點解唔講嘢嘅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咁嘅感覺。如果我哋喺有呢個感覺，或者有呢個情緒出咗嚟的話咧，我哋之後嗱，記住啊，我哋如果好多時我哋唔能夠可以控制到自己咧，就係因為我哋平時嘅我哋，當有嘢刺激我哋嗰陣時咧，我哋上咗去一個 hyper 一個刺激咗緊張嘅狀態咧，我哋能唔能夠好快落翻去我哋平靜嘅狀態，去 recognize 翻？當如果譬如頭先講咧，有突然間斷咗，你唔開心，你察覺到自己唔開心，你個大腦即刻會幫你落翻落去。呢個咧就係我哋希望咧，整個訓練咧，其實核心咧就係呢樣嘢。我哋唔係幫大家去放鬆，我哋唔係幫大家去平靜，我哋係幫大家第一係察覺原來自己乜嘢叫緊張，乜嘢叫放鬆。第二，當有情緒上咗去嗰陣時，我哋點樣可以幫大家落翻落嚟？落時間，我哋用時間去計嘅。譬如話，你可唔可以持續好快去將個情緒落翻落去平靜嘅位咧？咁我哋會同大家度住嘅。咁有啲方法令大家去掌控呢個能力。咁呢個就係我哋當有老闆叫我哋，喂，有份 project 今日3點鐘一定要交，哇！突然間上咗嚟，你可唔可以 break 一 break？知道自己將會緊張，知道自己之後平靜翻落嚟，好深呼吸，冷靜到個腦袋好平靜，好快咁處理個文件，係3點鐘準時交到。你有時啲嘢越急咧，你就會越亂嘅。好，所以我哋 New Switch 咧，呢個最緊要嘅價值咧，唔係一次體驗
完全覺得放鬆就完㗎啦。我哋唔係做呢樣嘢，係一個真正嘅價值就係咧，你開始建立一種可以重複使用嘅能力啊。喺工作入邊咧，譬如話，當你開會被挑戰嗰陣時咧，你可以及早睇到自己呢個嘅防衛喺度防衛緊啦，或者屋企入邊啦，當你想爆嗰陣時咧，就可以停一停。喺學習入邊咧，呢個更加好啦。當你分心或者焦慮嗰陣時咧，佢會將你拉翻開你嘅注意力，將好快就進入翻呢個平靜嘅狀態。如果進入喺 AI 時代咧，咁資訊好多，選擇好多，節奏好快，你就可以點樣樣？你就可以唔喺即刻俾佢拉走，而係好冷靜咁分析，運用 AI 幫你贏咗你嘅同學嚇。佢呢個就係決勝於你自己嘅狀態啦。呢個能力咧係乜嘢？係我哋調節嘅能力。佢唔係一個技巧咁簡單，佢係你大家面對壓力、關係、工作同埋未來變化一個底層能力，係一個好緊要、好緊要，而係一進入 AI 時代，比任何時代更加緊要嘅能力嚟㗎啦。好，咁我哋不如我講下啦。我譬如好似呢個我哋第一堂咧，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其實唔係好複雜㗎咋，佢只係咧，譬如我哋第一堂咧，我哋有深入淺出嘅。有第一堂咧就俾你睇見到我哋唔去同大家講好多好多理論嘅，反而希望俾大家咧體驗到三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就睇見翻自己。我哋會開始認識自己嘅壓力嘅模式啦，知道自己咧好容易急啦，好容易緊啦，乜嘢情況會急啲，咩情況會緊啲啦，或者容易諗得多啲，或者容易收埋，咁咧從而去調節第二咧就調節自己。你會學到一啲簡單嘅方法。例如呼吸，例如身體嘅一啲覺察啊、注意力啦，回到當下。嗱，咁我又俾大家睇一睇咧，我哋一啲訓練嘅方法。我哋訓練方法咧，我哋都係帶住呢個頭帶，帶住個頭帶嗰陣時咧，呢個波咧好得意嘅，會變大變細喎。其實係做啲咩咧？大家可以，當你帶住個頭帶，你就會變接大變細。落嚟幾分鐘，你只需要睇住個圓圈，當身體放鬆啲，佢會慢慢變大；緊張啲，佢會細返少少，唔使刻意控制，就咁觀察就得。你應該細咗。其實如果我哋講咧細咗咧，係個放鬆度係比較低嘅。啊，外邊嗰個圓圈咧就係嗰個 baseline。我哋每一次度咧就會同大家度一個大家每個人唔同嘅，係要自己同自己比嘅。呢個朋友咧開始嗰陣時佢比較細嘅，咁但係當佢察覺到自己原來我哋係咁樣細喎，佢個大腦咧就會只不過照鏡啦，咁跟住佢會慢慢調整，慢慢覺察，又會大翻，咁樣又會大翻喎。咁呢個咧係俾佢透過呢個練習同埋回饋咧，你就會親身咧就會體會到、感覺到咧，原來我嘅狀態係可以改變嘅。原來我唔係一定要停留喺一個緊張嘅模式。原來我可以慢慢翻返嚟。當第一堂最重要咧，唔係要大家做得要拎到咩成績，要做得幾好。我最重要咧就希望俾大家有一個全新嘅體驗。呢個體驗咧，我啲試下朋友輕輕放低肩膀，睇下圓圈會唔會變大。佢會提示你放鬆肩膀。咁其實我啲朋友咧，好多好多學生咧，佢嚟咗之後咧，佢話我第一堂我先睇到，原來我係咁樣慢慢慢慢我平靜落嚟咧，我覺得好舒服喎。咁跟住翻到屋企咧，係瞓覺瞓得好好喎。咁呢個咧就因為佢可以，就算係第一堂啊，已經係有一個好好嘅回饋，同埋俾佢重新體會咗，原來我嘅能力係有嘅，原來我係可以有個平靜嘅連結係咁樣嘅。咁可以睇翻自己，可以開始穩定翻自己。呢個係第一堂，我哋希望大家去睇得到嘅情況噶啦。好啦，咁嗱，而家講到呢度咧，咁我就去到呢度咧，我都希望可以即係叫邀請大家體驗我哋New Switch
呢個係呢個 Newsbridge 係一個4堂嘅內容嘅。咁啊，第一堂頭先嗰個咧就會大家每人一機啦，係一個實體嘅課程嚟嘅。咁啊，第一最主要俾大家一個90分鐘咧去睇翻，哦，原來我嘅大腦係會咁樣嘅狀態，透過唔同嘅方法去俾翻大家去調整翻一個平靜清晰嘅大腦。呢個第一堂。咁去到第二同埋第四堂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個線上嘅課程嘅。咁啊，持續喺屋企學習，咁啊訓練大家嘅專注度啦、情緒咧嘅壓力嘅能力嘅。咁啊，呢4堂咧嗱，我都講埋啦，我哋個價錢咧就係2800蚊嘅，就係呢4堂。咁啊，呢4堂咧唔係淨係講理論嘅，而係透過實質嘅訓練啦，幫大家學習點樣重新掌控翻自己嘅狀態，包括專注力、情緒反應同埋壓力之下點樣去穩定翻嚟一個平靜嘅自己。呢個係我哋核心嘅課程嚟㗎啦。咁設計方面咧，第一堂咧係會一個實體課程，因為我哋希望大家見一見面，同埋第一次咧就接觸到腦電波設備，喺訓練嘅時候有啲咩注意同埋方法。咁啊，同埋咧我哋咧導師會親自帶住你點樣去調整自己嘅狀態。咁啊之後咧餘下嗰4堂咧就會係餘下嗰3堂咧就會喺個 Zoom 上面形式去做啦。咁啊方便大家喺屋企裏邊去持續去訓練去練習嘅。咁啊呢個設計上咧就令到大家咧。其實呢個每日你可能你話，誒我冇乜時間喎，冇乜時間，你咪做1分鐘，其實都已經好有效果啊！你如果做得多啲，你咪做1分鐘，咪做長啲咯。你朝頭早，我有啲朋友佢朝頭早翻工嗰陣時咧，做完之後咧，其實個人好清醒啊！我啲而家學生咧，甚至乎咧，我食 lunch 嗰陣時咧，都去做5分鐘、10分鐘啊，晏晝又清醒翻過嚟，又可以繼續去做嘢啦。咁呢個咧就係慢慢咧。翻到你可以翻到屋企啦，翻到或者係你同你屋企人啦，慢慢建立佢自己個訓練嘅節奏啊。咁啊，為咗要令大家咧可以更加完整個課程的話咧，嗱，我哋仲會提供多2樣嘢嘅。咁提供咧就係個腦波設備嗱，腦波設備大家唔需要買，我哋會呢個課程咧就包埋每人一機，我哋會提供一人一機噶啦，會俾大家去拎埋翻屋企，我哋會借用俾大家去用嘅。咁啊，另外我哋成套訓練軟件咧，就會亦都俾埋你哋。因為呢個訓練已經好緊要嘅，你跟住佢咧，就一關一關咁過咧，咁就呢4堂咧就係陪住你掌控翻你嘅能力咧，就係呢個就不知不覺你就係掌控翻大家嘅能力啦。嗱，咁啊，你話2800蚊，會唔會有啲優惠啊？好啦，咁啊，令大家咧就令到可以更加原本我哋2800蚊啦，2800蚊啦。今日如果 seminar 咧，我哋有個優惠嘅，就係1400蚊嘅啫。咁啊，透過1400蚊，不過我都明白好多朋友都話。其實我都真係未感受過喎，我都唔知係啲乜嘢嚟喎，可唔可以俾我睇下或者訓練下，等我試下啦咁樣樣。嗱，其實呢個明白嘅，因為咧我哋賣嘅嘢咧就係一個體驗性質㗎。如果嗱，所以我哋咧考慮到呢一點的話咧，我哋今次咧特別啦，係第一次咧就去做一個俾大家做一個試堂，就580蚊試第一堂。試完第一堂的話咧，你可以都好好玩喎，你先再繼續去買埋餘下嗰1400蚊啦。咁啊，呢個咧就方便大家咧係可以快啲去決定嘅。咁你話580蚊咁，但係嗱，如果今日可以決定得到嘅話咧，我哋咧再有個優惠啦。我真係希望大家為每一個朋友咧係第一個體驗，大家呢個緊要過我講咁多嘢嘅，因為你未玩過、未試過的話咧，你體驗唔到原來我嘅大腦係可以咁樣平靜落嚟啊！我而家同大家講呢個 seminar 之前咧，我自己都喺度做緊頭先嗰個一個調整緊我嘅狀態嘅。咁所以咧，咁大家都係嘅，大家可以翻工食飯或者翻到屋企咪調整一下咯。時間唔係好多，唔係好長，咁就係有呢個設備喺度，點解唔好珍惜去一個機會去做咧？咁而家我哋希望用280蚊俾大家試一試，
咁啊，280蚊會點樣去試啊？嗱，我哋時間咧就係8月27號，就今個月嘅27號，咁啊星期四，地點係中環嘅，咁啊呢個好靚嘅地方嚟㗎啦。咁佢就面向四季酒店啊，中環海景，咁啊你會一個好好靚嘅環境咧去做呢個訓練啦。咁時間咧就係都係呢段時間嘅，係7點半到9點鐘。90分鐘時間嗱，地點因為嗰個地點唔係好多，亦都我哋真係唔可以一場去收得太多人，咁我哋就我哋暫定係最多8個名額啦。咁啊，同埋到時上堂的話咧，我哋保證係一人一機㗎啦。咁啊，只要參加而家即時參加咧話咧，咁我哋就會即刻留位個設備，咁你哋只要帶個人上嚟咧，咁你就可以即場睇到自己大腦嘅變化學習。呢個點樣用我哋 New Switch 咧去切換我哋自己嘅大腦狀態同埋將呢個穩定帶翻我哋嘅生活迎接我哋而家 AI 咁急速嘅年代280蚊對於好多人嚟講，可能都一個機會啦。其實我哋真係好想俾大家去體驗一下呢個嘅機會啦，希望大家去試得到。好啦，咁我喺個 chat room 我打埋呢條 link 出嚟俾大家，或者大家可以用 QR code 去掃，咁可以用PayPal 或者係Apple Pay 俾都得嘅，或者 credit card 都得嘅。咁我哋嘅 link 我而家 send 埋出嚟喺個 chat room 嗰度，叫做 Neuro Switch S Neuro EURO。好，去到呢度，大家有冇乜嘢特別問題想問下嘅咧？或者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大家留言，咁我收到可以。部機有冇得帶翻屋企練？有朋友問部機可唔可以帶翻屋企練？嗱，如果你參加課程的話咧，咁我哋喺個課程期間咧，我哋會俾部機大家拎翻屋企嘅。咁呢個就你放心，可以繼續去用噶啦。係啦，咁我條 link 都 send 咗出嚟。咁啊，名額都真係有限嘅。咁啊，大家就爭取呢個機會。呢堂試堂有乜嘢內容會得到去測試？嗱，呢堂試堂咧有啲咩內容我哋會可以得到咧？嗱，第一樣嘢，我哋每一個朋友嚟到嗰陣時咧，我哋首先會同大家度一個 baseline 嘅，度一個 baseline 呢個好緊要。嗱，好出邊街，如果我哋喺科學上咧，喺實驗室上邊咧，我哋好多時話我哋腦電波就有一個平均嘅數啦，所有人都有個 baseline，所有人一個為之放鬆或者專注啦。咁但係我哋嘅做法咧。我哋永遠係自己同自己比，咁所以我會係同大家每人度咗個 baseline。呢個 baseline 咧喺開始之前，我哋度到大家嘅放鬆度係幾多，大家唔同嘅數值係幾多。到大家落堂嗰陣時，我會俾翻大家睇，我好似係差唔多喎，有啲朋友好似係好咗喎，好咗幾多喎。咁呢個係俾一個回饋俾大家知道，原來我係做完之後會慢慢一個過程。當然啦。你唔好期望話，一堂裏面就會即刻爆升咗出嚟嘅，唔係，大家亦都我唔估，其實我哋一路討論過咧，我其實唔想俾分數俾大家睇嘅，因為俾大家睇分數咧，我哋係學習去平靜咧，當我哋追求去分數的話咧，嘅結果係咩啊？我哋大腦咧就去追求分數，反而變得緊張。所以我哋而家個設計嚟講咧，好得意嘅，係好慢嘅平靜咧。我哋做到一個數據咧，佢做到咧，大家係見到自己個狀態咧，慢慢去平靜落嚟。但係我哋都會俾數據俾翻大家，所以呢個第一堂我哋會大家嘅。咁啊，租機定係買機嘅？咁嗱，我哋因為課堂嚟講咧，我哋會租埋
俾埋部機大家去租用，完咗之後你可以決定去買部機。如果買部機咧話咧，個機咧就其實都唔係太過貴嘅啫，就1280蚊就可以買部機，可以長遠去做。咁我因為個軟件已經有1年嘅時間㗎啦，咁你就可以喺你工作上啦，譬如平時上啦，或者當你學習咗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大腦咧係要練習嘅。即係你學咗之後，你踩單車學咗，你真係識嘅。咁但係你學得好的話咧，你就要練習，你個大腦咧不斷個腦神經咧去連結咧，就會學得更加快啦。咁我見到有啲朋友已經落咗單。嗱，記住我哋呢個系統咧，就如果落單真係滿咗的話咧，我哋就會停噶啦。停咗之後咧，咁如果大家嚟緊仲想報的話咧，就要留意信息。我哋嚟緊9月都會有一場嘅，咁但係個時間未定嘅。咁大家要留意信息。咁有個場地而家同埋嗰個我唔想太多人，我哋唔想太多人，咁所以就都會係都係8名嘅朋友去報名嘅啫。咁呢個就係咁啊。一陣間完咗之後咧，我都會將呢個錄影咧就俾大家去睇翻。咁同埋就亦都可以大家去試下。如果你譬如話而家亦都呼吸其實係好好嘅，睇頭先我練習已經係幫你打斷咗你舊有嘅模式，去進入新嘅狀態。咁如果譬如話你真係報咗名嘅，咁我多謝，希望可以快啲見到大家。我都好心急，希望快啲見到大家。咁跟住咧就可以同大家一個交流。咁你可以親身試完之後，如果你覺得真係有用嘅，你就可以先再買，唔需要自己咁快決定。因為我啲都唔急住要大家即刻要落晒咁大嘅承諾。咁所以就大家變咗可以互相去交流咗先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咁我見到都好多朋友都報咗名。咁去到呢度大家有冇其他問題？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好，好。咁如果冇乜特別問題的話咧，咁我諗我哋今日嘅講座就去到呢度。咁依條 link 咧，呢個 QR code 咧，大家可以如果仲有位，大家繼續報名。如果真係冇位的話咧，我稍後都會有個 email send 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可以喺個 email 留言俾我哋，或者喺WhatsApp，因為我哋要 WhatsApp 俾大家，你留言俾我哋，我哋會登記翻你哋有興趣。咁我哋如果有位的話咧，我哋就第一時間會再通知大家噶啦。好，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咁首先再一次多謝大家。咁希望報咗名嘅朋友，我哋嚟緊會見到面，同你再進一步去俾大家去體驗我哋呢個大腦，體驗我哋自己嘅狀態。好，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多謝大家。好，拜拜。